一位嘅人物咧，佢亦都係獨具慧眼。喺1984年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係初遇石中之王。去到90年代，用一張嘅相片係百幾萬，90年代嘅百幾萬中介費咧係非常之龐大嘅數字，但係佢為咗佢心目中中意嘅心頭好，咁啊當然係要一擲千金啦，就買咗呢一個嘅最中意嘅我哋嘅金石翻去啦。咁另外啦，我亦都會形容佢咧係一個投資有道嘅專家。喺市道最低迷嘅2016年，佢毅然啦去割愛，將呢一對康熙年間董倉門雕刻末代恭親王自用印嘅頂級田黃，送咗俾佳士得嘅30週年嘅拍賣。結果呢一個嘅金石咧，亦都頂級嘅田黃係用我哋8500萬嘅港元成交，創下呢一個歷史嘅新高。而家咧係暫時未有人可以破到呢一個紀錄㗎。呢一個金石嘅專家，我要去隆重介紹，冇錯，就係我哋嘅世一田黃收藏家余建信先生，有請。多謝菲菲嘅介紹啊！我見到今日啊好多熟悉嘅面孔啊，亦都有好多唔熟悉嘅面孔，咁我都稍微介紹下我自己啊。咁啊，我講翻即係點解會即係會有一個咁嘅獎咧？頭先阿菲菲都講過啦，咁啊，即係我就創咗一個世界紀錄嘅。咁我想問下大家咧，其實有冇睇過呢個陳啟泰嘅一個節目啊？好耐啦，叫做《百萬富翁》啊，有冇人睇過啊？咦，咁啊舉手嗰啲人年紀都唔細㗎啦。咁咧，我記得當年咧就有一個100萬嘅題目，就係講石中之王係乜嘢？大家知唔知道？石中之王係乜嘢？阿 Paul 一定知道啦，因為佢一個資深嘅收藏家嚟嘅。不過唔好意思，今日冇100萬獎金俾你。冇錯，係田黃石。咁可能有好多人都未必去認識呢個田黃石啊。咁啊，其實田黃石我少少簡單講一講，因為佢係壽山石其中嘅一個品種嚟嘅。壽山石咧就係4大國石之首啊。咁啊，有好多人就對呢個板塊咧就唔係好認知啦。嗱，呢一個咧就係田黃嘅拍賣10大嘅排行榜。咁啊，頭先阿菲菲有講過啦，呢個第一位咧就係我呢個恭親王。咁啊，其實呢一度10件裏邊咧，我咧嘅藏品我係佔咗3件嘅。咁啊，即係邊3件我就即係公開我第1件啦。咁啊，其他嗰2件咁大家估下啦。我又講一講啦，即係田黃啊，即係我呢一對田黃嘅對章點解會創咗一個即係叫做田黃嘅世界紀錄咧？其實咧呢個田黃咧，我哋首先咧從佢嘅材質嗱，我講一講啊。田黃喺清朝嗰陣時咧，清初嗰陣時咧就係已經係1兩田黃3兩金㗎啦。去到晚清嗰陣時咧，已經去到達到1兩田黃10兩金㗎啦。咁啊，而家更加唔止啦，即係如果好似我而家呢一對對章，佢8000幾萬嘅成交價，佢嘅重量係400幾克，咁啊佢已經係1克係達到20萬。咁我講一講呢個對章點解會即係會創到個世界紀錄咧？即係喺世界嘅田黃之中，佢暫時啦暫時嚟講就係即係出現喺呢個市面上佢叫做最高嘅價值咧。我首先第一就係佢材質方面，佢呢嘅材質咧，佢本身佢係一個上乘嘅田黃石啦，佢成為一個對章。如果大家有去關注田黃嘅咧，甚至乎話去博物館去睇咧，田黃嘅對章咧係好少出現嘅，多數咧都係一個單獨嘅。
咁啊當然啦，最出名嗰個就係三連章啦，乾隆嘅用印啦，嗰個就係明星中嘅神級啦。當時咧，我呢對章咧，我攞即係得到手嗰陣時咧，我就去研究呢對章400幾克切出嚟，大概係差唔多係2001年嗰陣時開始電腦咧，我識少少啦。咁我就叫朋友用電腦去還原翻呢對章嘅原石。呢對章就嘟咁啊！佢電腦還原咗一個原石出嚟，通常一個圓圓滾滾㗎。當時咧電腦出嚟咧，估佢最少嘅原石係有1500克嘅，即係喺我哋國內嚟講咧係講三斤重。我諗大家即係有玩田黃嘅，你見到有1斤嘅田黃都好少啦。咁啊，佢係基本上由3斤嘅田黃係切咗一對章出嚟。咁啊，呢個係一方面個材質啦，結合咗3大名人嘅即係歷史背景同埋手筆嘅。佢嘅刻工咧就係清初嘅一個好出名嘅雕刻師。佢呢個雕刻師叫董倉門。呢個董倉門咧係當時係同楊玉璇、周尚君啊嗰啲係齊名嘅。亦都係好多佢嘅作品咧喺宮廷裏邊有出現嘅。咁另外咧，佢背後咧就刻咗2首詩，非常好靚嘅書法。呢個刻邊款嘅人咧叫林吉。林吉咧就係乾隆嘅一個進士嚟嘅。咁亦都係清初一個名書法家嘅。林吉嘅書法咧，往往都會喺拍賣嗰度會有出現嘅。咁第3個先犀利啦。第3個咧就係嗰個當時晚清嘅呢對章嘅擁有者。我哋叫佢鬼子六，就係晚清嘅恭親王。黃六子奕欣，佢呢對章係道光賜俾佢嘅，所以佢係底款嗰個係有御賜2個字嘅。咁啊，結合咗呢3大名人咧，就造就咗佢一個即係而家嘅世界紀錄啦。咁呢對章仲有就一個好特別嘅，佢結合咗清朝整個清朝一啲文化。佢因為點解咧？佢從康熙到晚清嘅呢段，佢差唔多佢結合咗整個清朝嘅一個文化喺裏邊，所以佢就即係創咗一個世界紀錄啦。咁啊，呢個係我嘅其中一個嘅世界紀錄啦。咁啊，我就介紹下呢一個章咧，佢拍賣嘅價錢啊，唔係達到世界紀錄，但係咧呢個章係喺國內係創咗一個每一刻最高嘅拍賣紀錄嘅。呢個章唔大嘅，係34.5克，亦都係呢個章都係我送拍嘅。佢當年就拍咗500幾萬人民幣。咁啊，結合咗每一個單價嘅刻工，每一刻嘅價值係15萬人民幣一刻。咁啊，呢一個紀錄咧，其實到而家都即係未破到嘅。咁好啦，田黃咁即係價值咁高啦。其實我講一講而家個市場咧，其實而家個市場咧就有啲即係有啲亂嘅。其實呢個世界都係㗎啦，乜嘢值錢嘅就會有模仿、造假，甚至乎造局、做騙局。我講一個即係好真實嘅故事。早幾年我有個鋪頭，我喺上環樂古道。咁但係我就冇出鋪頭咧，即係都接近10年㗎啦。即係嚟緊我都介紹下，我嚟緊我會重新打造我嘅鋪頭，做一個我自己嘅，可能係私人會所啊。總之就唔係以即係門市形式啦，可能都係或者交流啊、學語
院啊形式咁樣去，暫時未定位。咁啊，我講一講早幾年發生一件事，有一個退休嘅探長，咁啊嚟我鋪頭就其實我細佬幫我睇鋪，咁啊識我細佬嘅人都係叫佢細魚生嘅，佢即係佢睇田螺嘅功力都唔錯嘅。嗰個退休探長咧退咗休啦，原來佢當時咧佢在職嗰陣時咧，佢就係守我哋即係摩羅街啊、荷里活道嗰頭嘅，即係上環區嘅。咁原來佢咧自己都中意古董藝術，中意田螺，佢就攞咗一啲藏品就過嚟俾我細佬睇啦。因為我嗰時好想喺鋪頭啊，我細佬睇咗其實就都唔得㗎，所以咧就冇叫我出去。但係嗰個退休探長咧，就可能喺網上見到我一啲資料啦，佢就即係叫我細佬你即係約你阿哥出嚟，我想聽下佢講咁樣。咁我真係出去見到即係見呢個老先生，咁啊佢咧就攞咗啲藏品出嚟，咁啊我一睇啲即係全部係假嘅，係可以直接講咧係呢啲地攤貨嚟嘅。佢嘅職業問題咧，佢好講數據嘅。佢唔係喎，先生啊，你知唔知我呢件係邊度買嘅？我話邊度買嘅？呢一件佢就翻佢嘅手機俾我睇，佢就翻咗一個類似抖音啊，唔知小紅書嗰啲啦。佢話呢一個博主咧，佢喺網絡嗰度係一個自稱係一個田螺專家，佢係鑑證田螺嘅。佢話我點解買呢一件咧？佢係攞咗呢一件攞嚟做樣板，只喺網絡介紹俾大家知真田螺係乜嘢，裏邊有皮有絲有甲，點不知啊全假嘅。咁好啦，我就嗰陣時開始發現，原來呢個市場真係3個字立立亂。居然有一啲即係我形容誇張啲啦，其實我形容呢啲人不法之徒，佢將佢自己打造，因為網絡而家好多人都可以即係做網絡博主啊，做直播啊，你夠膽去做，原來就係有人相信你。佢攞一啲假嘅田螺，就係其實就係攞嚟做生意。咁啊當然啦，佢真係成功啦嚇。咁我點解要提出咧？其實我自己本來咧我今年64歲，其實喺10年前咧，我已經即係準備退休。咁啊點解今年咧我會準備重新我打造我自己嘅鋪頭，做一個會所好，或者係即係國情嘅交流啦。咁啊呢一個咧，亦都係我早輪我認識一個阿 William 生今日都喺度。呢個我哋有啲相逢恨晚嘅感覺。咁啊，亦都係佢俾咗我一個好大嘅動力咧，我要早啲去將我呢個鋪頭搞翻好咧。因為呢個市場咁亂嘅之底下咧，第一件事阿胡生同我講就係，其實我哋香港係一個好嘅條件，有好多嘢咧係比其他地方好嘅地方係咩咧？我作為一個香港人咧，我覺得香港人做嘢比較嚴謹嘅，同埋咧你想用錢去買關係咧係比較難嘅。藉住我同阿胡生嘅溝通，我佢亦都係俾咗我好多嘅想法。佢同我講，佢真係有個夢想，佢想喺呢個板塊裏邊喺香港係想做一個令人信服、有信心一個會好，或者一個學院好。如果有機會，我哋可以喺香港，其實國內好多證書嘅。其實我喺國內呢40幾年咧，我可以講一個好現實嘅説話嚇。你有真嘅田螺，你拎到去國家，即係咩總廠啊、咩 anyway 嗰啲啦，佢未必
會同你出證書，尤其是個份量越重嘅，佢就越唔會同你，因為佢哋嘅心態唔知係乜嘢，佢覺得佢幫你，佢攞咗你就算係1-2萬嘅證書費，佢覺得你呢件嘢可能唔係幾千萬，可能佢心理不平衡。而佢哋願意出嘅證書係咩咧？咁啊細細粒嘅，咁啊其實我真係可以咁講啊，我見到好多嘅證書咧，其實佢裏邊嘅石頭嘅內容咧，真係唔係真嘅。即係我唔係話想講國內嘅證書乜嘢，但係我哋呢一行咧，實際上咧，其實所有嘅生意咧，都係一個人嘅生意嚟嘅。你一牽涉到一個證書簽名咧，都係人嘅簽名嚟嘅。咁好多人又會相信國內一啲嘅所謂國內嘅單位啦。咁啊，其實而家即係我頭先講立亂，其實呢個證書都係一個立亂嘅即係呢個板塊嚟嘅。喺呢一行咁多年啦，咁啊我亦都叫做喺呢一行叫做有少少嘅成就啦。咁啊，我亦都手頭上我經我手嘅田黃真係無數咁多啦。即係啱頭先講嘅10大田黃拍賣紀錄，原來我自己嘅都佔咗三個。咁啊，我都好想即係為呢一個行業咧做翻少少嘢，揾啲志同道合嘅一啲有實力嘅最緊要個心都係想喺貢獻呢個行業嘅，就嚟組織一個會啦，大家就出一分力啦。咁啊，就希望喺香港嗰度打造一個可以有公信力嘅，等人哋買得放心又安心嘅。田黃咧，我自己認識有好多玩古董嘅朋友，佢哋覺得咧田黃好似好神秘咁啊。我哋行內話咧有句説話叫路份好高，即係路份好高，即係好似呢樣嘢喺好似喺神級咁啊，天花板嚟嘅，我哋好難接觸，同埋都唔知點樣去分辨真假。咁啊，當然啦，我哋即係有經驗嘅，其實好似即係近年出嘅老撾石咁啊，有好多話哇，老撾石好似呢個田黃石啊乜嘢，係嘅。如果我哋講似咧，就係幾似嘅。即係我攞齊白石嘅畫咁樣講啦。齊白石畫一幅畫，佢嘅真跡，佢試過過億、幾百萬、幾千萬都有。咁啊，睇下畫嘅大細內容啦。但係咧，如果仿嘅咧，但係如果一般人咧，你一個仿品，如果你唔係對齊白石有一定嘅認識咧，即係仿品裏邊咧，尤其是字畫啦，都有分高仿、中仿、低仿。咁你如果遇到高仿，你點樣去分辨咧？甚至乎有啲人即係冇乜研究嘅，佢覺得低仿都係當真品㗎啦。佢因為佢見到仲唔喺齊白石佢嘅風格就係咁㗎啦，畫幾隻蝦啦，齊白石嘅簽名啦，有佢白石嘅印章啦咁樣。好啦，我哋藝術品或者我哋古董行業、藝術品行業裏邊，其實我哋點樣去識得去鑑別佢嘅真假？田黃石有好多人問我點樣去鑑證咧？一件田黃石咧，話俾你聽，我哋冇辦法可以用書本上睇咗嗰個如何鑑證，或者係上網睇一睇人哋講一講點樣有皮有格有絲，佢係毒石咁樣，我哋就喺文字上或者幾句上就可以去判斷佢嘅真假。其實睇一件真假嘅，對於我嚟講，
可以話佢好簡單。你有接觸過幾多真田王？你上手過幾多個真田王？啊，然之後我再深入啲就係、你擁有過幾多個真田王？曾經咧，我就喺一個講座裏邊咧，就有人問我點樣去辨別呢、個古董啊，或者係藝術品啊，田王嘅真偽。我就用咗一個比喻，我真係有個朋友咧，有對孖生仔女。有一年去佢屋企咧，孖生仔女咧喺房嗰度，喺度即係喺度嘈啦，鬧下交啦。個媽咪咧就喺房外邊就嗌入去，孖大唔好蝦細妹啊咁樣。咦？佢睇唔到裏邊邊個睇，佢用聲音去啲判別邊個係孖大，邊個係孖細。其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啲鑑證藝術品，即係如果你懂得呢個道理，我對呢個認知得有幾深。我亦都曾經咧，我就去用5個階段教人點樣去做一個鑑證。5個階段咧就係、叫做知、識、明、通、化。知就知道啦，識就認識啦，明就明白啦，通就通透啦，化就化境。好啦，我就同人講，如果我哋今日講田王，你自己覺得你嘅睇田王嘅段位，就呢5個層次當中，你係喺一個咩嘅位置咧？如果我自己作為一個真真正正可以叫做話稱得上唔好講話專家啦，懂得田王嘅，我覺得你起碼咧，你要去到第4階，第4階段你起碼去到通透。有好多人知咧，就係知係咩咧？就係嗰啲人往往買錯嘢嘅，就係我從書本上知道有田王，我從書本上知道田王有啲咩特徵，佢都未明白田王究竟啲係啲乜嘢。如果當你明白到田王原來係毒蛇，有好多人咧就係鑑別田王嗰陣時咧，其實我諗在座好多人咧未必識田王，但係咧應該好多人咧都有玩過玉嘅，玩過呢、個紙料，天漢紙料其實呢個同田王咧都係有一個同類型嘅，大家都係一個毒蛇。我哋從呢個石頭裏邊點樣去判別呢嚿石？首先係咪一件毒石先？就係、呢件係咪一個紙料嚟？因為所有嘅田王都係紙料。我哋明白到紙料嘅形成，佢嘅特質係乜嘢？我哋再套入翻喺田王，我哋首先就係最初去鑑別呢件係咪紙料先。咁我哋先至再去分別呢個皮、呢個革、呢個絲裏邊係咪田王嘅特徵？當然啦，呢個都係我幾十年浸出嚟嘅。咁好多時就係、其實最即係萬物歸宗一樣嘢，真係要接觸多啲。有啲人就講話我喺邊度即係睇啊，咁真係嘅。咁而家香港賣小生食嘅鋪頭係越嚟越少嘅啦。以前咧，我係90幾年嗰陣時咧，就蘇富比同埋 Christie 咧，收到同學咧就揾我鑑證。咁我10年前咧就推晒佢哋，因為又係嗰3個字立亂。做鑑證係障礙咗好多人嘅揾錢嘅路嘅。咁即係我自己當年我啲曾經都收過啲電話，為醫生，我送咗批嘢去某某拍賣行，你
即係我自從收過呢啲電話，我就即係推晒啲所有嘅感情。咁啊，由於田網，其實我係做咗咁多年，我冇理由即係俾呢一行業就即係諗住呢3個字咧就即係延續落去啦。同埋在座我諗都好多人都其實都想對田網啊或者松山城啊更加深嘅了解。咁啊，我覺得你第一件事就最好就揾到師傅啦。因為我哋話揾師傅，究竟嗰個係咪師傅？就算我而家講緊為你魚生，你講到你巴閉啫，真係你嘅鑑證究竟係咪認可咧？即係可以咁講喺國內而家係好多同行咧，都想我出翻嚟咧就出書啦，做講座啦。咁因為咧我自己真係懶嘅，咁而家都撇開呢個懶啦，就真係今年雖然年紀大咗啲，都想出嚟即係為呢個行業做翻少少嘢。嚟緊咧，我想介紹下一位嘅講者咧，係佢阿爺，無獨有偶咧，就係喺呢個10大嘅田網嘅排行榜裏邊咧。嗱，我又有3件獎，咁因為我都可以公開。149係我曾經擁有嘅。咁呢個人我準備介紹咧，佢係呢個作者嘅個孫。呢個人咧，其實大家睇呢幅圖，睇唔睇到一啲我哋普通話叫貓嘢？睇唔睇到一啲嘢？我諗除咗呢個即係作者嘅書睇到之外咧，我諗其他人都未必會睇到。3、4、5係同一個作者嘅10大拍賣排行榜裏邊，你睇下1、2、6、7、8、9、10，全部係咩啊？係清朝嘅嘢，唯獨3、4、5。好似而家講緊跑馬，為咗3、4、5咧，就係同一個作者，就係郭茂介先生、郭石興先生，佢嘅作品喺田網上，喺歷史上即係暫時嘅歷史上啦，佢係10大之中佔咗三件，仲係唯一一個係當代嘅人。當然啦，郭石興先生就即係早幾年即係已故咗啦。咁我想今日咧，即係隆重介紹下一位嘅講者，佢就係郭石興先生嘅孫，佢係個名叫郭俊傑先生，佢亦都係一個雕刻家。我哋有請郭俊傑先生。